家好，歡迎嚟到樂力，我係阿力，我係阿樂。今集我哋太樂力咧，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咧喺新機場度坐 ARL 啊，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再帶大家咧去飲一個超好飲嘅醒神咖啡橙汁，之後咧再介紹埋我哋嘅酒店有幾咁正啦，早餐超好食啊！食完個早餐，我哋出發咯！喺大家開始睇影片之前呢，記得撳 like、撳釘、撳鐘 ，subscribe 埋我哋個 channel。咁一有新片呢，我哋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出咗嚟呢個咧泰國嘅新機場啦。哇！今次係新機場啊。係啊，但係好似你話新咧，但係咁望落去咧，唔係好似新咁樣嘅。對比舊機場呢個咪新機場咯。哦，咁又係喎。好，咁咧我哋咧就嚟到啦，啱啱咧就出咗嚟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好興奮啊冇錯啊，就嘗試下咧坐呢個 MRT 啊，睇下係咪真係咁方便啊！今次我哋係嚟到新機場。咁我哋而家出咧，頭先因為行李帶17號啦，咁所以咧就喺最左手邊嗰度出嚟嘅。咁出咗嚟咧，佢個指示牌咧其實都好清晰嘅，佢都有講到咧喺下低呢一度咧就會可以坐到呢個MRT 去翻市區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落去，咁我哋咧就要揾翻嗰個電動扶手電梯落去 B1。做咩咁窒啫？好攰啊嘛！話說咧，我哋就好早機啊。係啊，因為咧俾佢改咗個航班啊，原本諗住下晝噶嘛。咁都好嘅，都係有史嚟最早嘅航班啊。幾好啊！原本咧有一笪地方食 lunch， 諗住去唔到啦。咁而家可以照去咯。頭先咧我哋一出嚟嘅時候咧，咁啊好多嘢搞啦，咁又要 set 機啦，咁我已經跌咗個咪喎。頭先咧已經有個人即刻幫我執啊，係啊，好友善啊！嚟到泰國咧，即係覺得咧，好友善啊！唉，一出機場就跌咗個咪。頭先有人睇錯行李帶添啦，本身早啲出嚟添啦。好，快睇下扶手電梯喺邊度啦。好，咁嚟到呢度咧，咁佢哋又會話俾你聽啦，就可以喺度咧坐翻落去嘅。我哋咧一出嚟咧，即係抵達咧就喺2樓嘅，跟住咧之後咧去到咧就係 B 層啦，搭車嘅地方。咁而家咧就等緊 lift 啦。好，跟住搭完 lift 出嚟咧，咁咧佢咧就話咧係喺呢邊嘅，咁所以咧應該咧就跟住我行就啱噶啦。同埋咧都幾大㗎，佢嗰個車站應該就係呢度，左手邊呢度。嘿，冇錯啦。嗱，你見到咧，佢有紅色寫住咧呢個快速輕軌。哦，咁其實都就係喎，因為出嚟其實基本上即係落2層就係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落去買飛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買飛啦。好，揀翻英文先啦。咁呢度咧就淨係收現金嘅。係，咁我哋咧就去呢一個站，最後最尾呢個終點站啦。梯一梯。咁啊出翻去呢個市區。太啊，冇錯啊！咁我哋2個人啦，咁45匹，咁2個人咧，咁啊90匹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入錢啦。喂，得1000啫，1000得唔得㗎？試下咯。唔係，我呢張100嚟㗎。哇，100當1000抵啊！咁你咪好抵。跟住仲要還你唔找錢嘅。係咯。好方便。咁一粒嘅點解？係啲飛係咁樣，哦，黑色，我睇唔到個粒。床色。OK，冇錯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出發啦。好，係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可以入閘啦。咁要攞住呢一個咧，放喺呢一個位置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入去啦。你入先啦。而家會搭咯，好緊張啊！第一次咋，即係機場快線啊，同埋今次好方便喎，因為我哋嘅酒店咧就喺泰亞泰啊嘛，咁所以咧就係一站就即係唔係一站嚟，即係一條線就到，唔使轉車。係啊。Yes。同埋咧舊機場咧佢咪要行好多路嘅，咁呢度咧真係轉好多程車咯。係啊。即係如果地鐵嘅話，轉3次啊。係啊。同樣咁呢度咧嘅話，完全唔使喎。咁咧就好方便，同埋咧而家呢度咧係終點站嚟，咁所以你就唔使睇邊邊。咁大家咧如果呢架車到咗嘅時候咧，記得唔好急住咁樣上去喎，因為其實咧佢都要咧等你清一清架車，確保架車安全啦，冇問題啦。咁而家咧佢就會俾個指示你，咁你就可以上車啦。喂，咁我哋好就坐呢度啦。好。
就細聲啲。咁咧，我哋咧而家咧上咗車啦，咁咧都幾好嘅，因為咧我覺得咧喺呢度咧啲人咧坐車咧都好靜噶，即係唔會話好嘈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喺機場呢度搭嘅話咧叫做 A1 站，咁你見到佢嗰個車上面嗰度個牌咧有寫嘅。咁我哋落車嗰位咧就係 A8 個站，就係終點站，即係搭8個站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好好彩我哋有得坐啦。因為呢啲位咧好好啦，咁咧呢度冇病嘅，咁所以咧我個行李咧就可以咁樣放喺呢一度，咁樣咧就可以扶住佢。咁咧因為呢度咧太安靜嘅緣故啦，所以咧我哋咧都安靜地咁坐呢一程車，落咗車再話俾大家聽快唔快啦。咁架車好新好乾淨，好舒服㗎。唔係冷氣好足夠啊。係啊，好正㗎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到達咗呢個太日太站啦。係啊，超級勁快啊！冇錯啊，其實全程我哋咧都係係你影下嗰個時間啦。我哋咧係咧25分上車㗎，但係咧32分已經可以落車。0分啊0分25分你搭啫。你幫我擴足口誤咁樣咯。咁咧好快啊！係啊，冇錯，同埋好舒適啊，全程都因為好靜啊。好安靜啊！除咗咧喺我耳邊有啲雜音之外，全程好靜㗎。即係你坐咗喺嗰個門邊啊嘛。係啊係啊係，即係報站啊，報站最嘈啊。係，其餘咧都好靜。冇錯啊。跟住咧同埋咧，如果我睇咗 Google Map 咧，佢如果淨係坐揸車，就算揸車都好，都要37分鐘喎。哦，係咪啊？喂，好熟悉喺度。哇！一落嚟就係呢度啦，已經。咁咧，如果咧想坐翻 BTS 嘅話咧，喺翻出咗站之後啦，跟住再直行咧，陣間我指俾你睇。係啊。咁就係喺嗰度咧可以轉翻 BTS 搞翻我嗰個銀仔係咪？我個銀仔。我幫你揸住先。得，抄到。係啦，咁咧。咁咧呢度咧就唔係拍㗎啦，今次就入啦，入個銀仔入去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咪好方便咧？好簡單咧。唔係大家一定識嘅。咁好啦，嗱，如果大家咧嚟咧就唔使驚啦，即係唔使 call 車啦，可以搭呢個鐵路就好安全啦，係咪？成車好多人㗎，其實。喂，呢間咪我哋上次介紹過嘅唱錢咯。係啊，如果需要唱錢咧，就可以喺翻呢度唱啦。咁如果咧需要咧去翻坐 BTS 嘅話咧，就要落翻下一層先，落下一層。冇錯。咁咧由上面嗰度落咗嚟下一層，而家呢度已經係下一層嚟㗎啦。咁咧一條直路嘅啫，跟住咧向前行咧就係 BTS 站嚟㗎。咁其實好方便啊，因為咧你轉翻去大家會可能成日去曬嘢啊嗰啲咧，淺綠色線係啦，佢就係淺綠色線啦，其實冇錯。咁所以咧真係非常方便。咁同埋車費嗰度亦都慳翻啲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就算坐煲就平嗰隻，都要成200幾匹㗎嘛，計埋總價嘅話咧，差唔多接近300。咁仲要俾公路費喎，好似。係啊，咁但係如果你坐我哋頭先咁樣坐 MRT 嘅話咧，係幾多錢咧？90趴。冇錯，2個人喎係，一個人咧係45啫喎。咁所以咧你睇下咯，如果你係一家大細5、6個人，咁你咪自己考慮下會用咩交通工具咯。但係如果你1、2個人嘅話咧，咁啊真係完全建議坐 MRT 係着數好多，同埋都好舒服，都係嗰句。可以食到2碗蒜麵啊陣間。咁少？係，咁咧呢度咧就係唔係又講 MRT，呢度咧就 BTS 嗰個站啦，咁樣喺呢度咧就買飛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入閘。咁由於咧今日咧我哋嘅酒店咧就係喺後面嘅，係咪？係喺呢度落去嘅。哦，係。咁所以咧就同大家一齊行埋過去先。請問點解要停低咧？呢度？因為要買咖啡飲，忍唔住啊！因為啊頭先啊喺機場啊30幾蚊一杯咖啡啊，梗係唔會飲啦，梗係留翻嚟泰國先買啦。就買咧呢個咧橙汁咖啡啊，因為咧好中意飲啊呢排。睇下呢間佢仲要揾咗間好忙嘅鋪頭啊！你見到2個嗰啲外賣員咧喺度等緊啊！請問你買幾多錢啊？但係點解你唔問我飲嘢嘅？因為呢個淨係賣咖啡噶嘛。係，hello，有啦。係。咁你想買嘢飲啊？我唔係講笑咋。咁咧買好咗啦。幾錢啊？呢個咧就85匹啫，85匹啫。咁除翻啊，都係20蚊啫嘛，慳翻10蚊啊，慳咗10蚊啊。哇！頭先喺機場啊，嗰個咩啊，罐裝咖啡32啊要。要佢係新鮮橙汁，我係咪練得快得滯？
佢下低咧有橙肉㗎，OK 嘅呢個。好似好正喎。其實咪應該用粗飲罐啊咁。其實我覺得你係咪都可以試下？好啦，試你一啖。哇，如何啊？正唔正？好香啊！但唔知你中唔中意？如何啊？哇，好濃㗎喎，佢個咖啡係嗰啲咧即攞啲煲嗰啲嚟㗎喎。係啊，同埋呢個有一種哇，好勁啊！哇，好勁好勁啊！即係嗰啲 nut 味啊。係啊，佢呢個咧，佢呢個咖啡嗰個咖啡豆咧，我覺得佢烘得好係啊係啊，好熟重啊，係啊，所以咧好濃啊佢個咖啡味，但 OK 喎，好飲喎，我覺得，哇正。好啦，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就坐咗酒店嘅接駁車啊，因為我哋頭先咧就喺MRT 啦，落到地下嘅時候咧，穿過火車路軌，經過一個停車場之後咧，咁其實如果行嘅話咧，可能仲有2-3條街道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一行完個停車場咧，就見到咁啱就有酒店嗰啲車，咁所以我哋咧就上咗嚟啦。我哋而家就直接坐呢個接駁車咧，就入酒店 check。係咯，佢幾好喎，即係成日都會見到佢呢架酒店嗰個 golf car 咧，即係可以載大家去同埋可以 WhatsApp call 車嘅，有時我哋會覺得行幾條街都 OK，就費事 call 車啦，咁就自己行下咁樣。咁但係頭先就烈日當空，而家講下先，泰國係28度啊，咁所以就都係唔好搞啦。而家12點，齋曬到正啊，咁所以咧就而家坐車去咯。好，我哋到達酒店啦。非常之快，我哋頭先就係坐呢架車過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 check in 先啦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check in ครับ 一如以往都係一樣啦，榴蓮同山竹咧都係唔可以帶入酒店食嘅，咁要記得留意翻啦。咁咧我哋咧就啱啱 check in 完啦咁樣，咁然之後咧佢呢度咧真係好好啊！我哋每一次咧都係住呢一間，因為咧我哋有睇過其他人拍佢哋嘅酒店啦，咁我始終都係覺得唔及啊，贏唔過我哋呢一間。冇錯，不論大堂啊、服務啊、價錢啊、設施啊，係啊，都係真係完勝啊！咁但係咧就要留意翻咧，佢係3點鐘 check in 嘅。咁因為我哋今日個班機改造咗啦，咁所以咧佢哋就幫我哋 keep 咗行李先。咁我哋陣間就出發去食嘢。咁然之後咧翻嚟3點鐘咧就會可以攞翻行李就上房噶啦。咁呢度咧同埋咧好好啊！我移開先，佢哋咧有嘢飲啦，同埋咧有呢一個popcorn， 即係咩啊？爆谷係啦，俾我哋免費用嘅咁樣。咁頭先佢咧就好熱啦，咁所以咧一嚟到咧就即刻咧攞咗杯嘢飲咗先啦。咁咧佢哋咧就有呢個提子，又冇晒嘅。我飲晒啦。咁唔緊要，可以免費再攞嘅咁樣，咁啊可以飲杯嘢先啦，休息下咁樣，同埋佢都有啲 sofa 喺度坐，都坐得好舒服咁樣。咁啊同埋頭先幫我哋 check in 行李啦，去到頭先坐 golf car 嘅時候啦，啲人咧全部都係好有禮貌，非常之 nice 啊！見我哋攞行李好主動會過嚟幫手拎。咁其實我哋2個男仔其實都唔使去幫手拎，但係佢都好主動幫你啊咁樣。咁亦都唔係話為咗要你攞俾小費佢啊咁樣，所以我覺得非常好啊呢個酒店。我哋咧終於咧又嚟到呢個游泳池啦。我哋呢個泳池咧都幾靚㗎，你睇下。咁咧佢唔係話好大嗰種啦，因為其實咧喺泰國嗰啲酒店啲泳池咧通常都唔會太大嘅，但係咧都可以游翻1-2轉咁樣嘅，咁啊好超啊可以喺度，同埋人好少嘅啫。咁呢度咧仲可以咧做運動嘅。如果咧慣咗要健身嘅人咧，咁都可以上嚟。咁佢有晒啞鈴，跟住有嗰啲跑步機啊啲咁樣，可以做下運動。不過咧佢地方好細嘅啫，不過人又唔係好多喎，咁都 OK 啦，叫做有啦。我哋咧而家睇下咧，我哋間房係點樣㗎啦。好，我哋入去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入嚟啦，嚟咗先。喂，嗱間房咧都好大嘅。咁咧我哋咧第一次咧住嘅時候咧，就係另外一邊嚟嘅。咁呢度咧就第2個房型啦。咁咧好大間嘅都好夠地方。咁咧佢咧有呢度可以整頭啊，或者咧擺行李嘅地方啦。跟住咧張床啊，張床咧都好闊嘅咁樣，跟住咧又有擺衫啊、擺剩啊嗰啲地方啦。咁跟住咧每日咧佢都會有好多嘅水俾你啦。
你飲唔晒幾多嘅水。跟住咧雪櫃咧，佢都會幫你雪定啲水喺度嘅。喂，咦睇唔睇到咧？係啦，雪定啲水喺度嘅。咁開頭呢個雪櫃冇嘢，咁當然又有呢啲保險箱呢啲啦，你可以咧將啲唔係成日會帶出街嘅嘢咧，就可以放喺保險箱啦。咁咧廁所咧都非常之乾淨企理嘅，咁啊佢係一個企缸啦，咁花灑嘅，但係咧入面咧都好乾淨。跟住呢邊咧就係馬桶啦，咁全部啲嘢咧都好乾淨，毛巾啊啲全部都好乾淨、好衞生咁樣嘅。咁咧洗面刷牙就喺呢度啦，咁個地方都唔算窄嘅，都 OK 嘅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參考下，呢間酒店真係的確唔錯。喂，就咧，我哋咧講下我哋酒店呢個自助餐啊，早餐。好正啊！而家係啊，好值得講下，因為咧，我真係覺得佢咧，即係好細心嘅做得，即係唔係話一般就咁自助餐咁樣，佢係放好多唔同國家嘅人。例如呢一區咧就係咧嗰啲穆斯林啊嗰啲咧食嘅嘢食啦，跟住另外呢一邊咧就係素食嚟嘅喎。咁例如有啲印度人啊，佢哋食素食噶嘛要，咁所以咧佢就會有啲素食嘅餐喺度啦。咁例如呢啲咖喱啊嗰啲咧，全部大部分都係啲素菜喺入面嚟㗎。咁如果你自己中意食素嘅，都可以喺呢個區度揀咯。咁就放翻啲中國人啊，佢有啲粥啊嗰啲咁嘅嘢食咧，同埋咧佢全部嗰啲調味咧都好正嘅喎。哇！呢個煎蛋最正啊，成日都食過我哋，每日都要食一兩隻。同埋呢個腸啊，我都係每日都要食。好味喎！咁佢有啲位咧又會有翻啲稍為比較上偏中式嘅嘢啦，咁樣咁可能放翻香港啊或者內地嗰啲遊客咁樣都適合嘅咁樣。呢個係湯啦，但係同埋粥啦，係啊，咁啊都有嘅喎。咁有啲可能比較粥都有幾款啊。係啊，所以咧都好適合咧。例如啲長者喺度住咧都 OK 嘅，即係佢哋中意食粥噶嘛，朝頭早。哎呀，啱晒你啊呢個。係啊，我最中意食麵包啊！呢個基本上每日都要去焗麵包啊，好正嘅呢度。同埋我想食佢啲瑞士卷咯。係，但係記得咧，其餘嗰啲牛角包啲唔好抌落去呢個焗爐度焗喎。有一次咧，有個出晒煙係有人整啊。跟住呢度就沙律巴啦。咁我哋今次去咧就都有好多選擇嘅，都好好食㗎，好新鮮嘅。仲有水果啦，西瓜超甜，同埋呢個菠蘿仔都好好食啊。係啊，真係超正啊！嗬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咧大家都有去過呢個酒店嘅話咧，都可以記得喺下邊 comment 翻啦。咁同埋咧呢啲資訊咧都會擺翻喺資訊欄嘅。咁最後咧記得撳 like、撳釘、撳鐘，你嘅 subscribe 咧對我哋嚟講係最大嘅支持嚟㗎。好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我哋睇下咧，而家我哋間房係點樣嘅先。咁我哋入去下。咁咧點啫你？我哋咧而家嚟睇下我哋間房係點樣噶啦。好，可以入嚟睇。可以入嚟睇啦。點啫你？你走開啦！你走開啦！我監製呀！點解過分啊？你專心話俾我聽咯，你唔耐。走開啦！我出上鏡啊，夏姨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咧。我哋咧而家睇下咧，我哋間房係點樣噶啦？喺行李嘅地方啦。跟住咧張床啊，張床咧都好闊嘅咁樣。跟住咧又有擺衫啊、擺成啊嗰啲地方啦。跟住咧廁所就呢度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廁所啦。